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Kelvin Seal。我細嘅夢想就係想成為一個出色嘅魔術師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而家就同大家表演一個魔術。等陣，呢度有一個魔術箱，我而家想變啲嘢出嚟。變咩好咧？變波啦不如。好，波，點解有錢嘅？好，唔緊要，再嚟過。既然變咗錢，咁就再變多啲錢啦。好，錢，今次變咗波啊！我真係覺得好失敗，我真係唔想放棄得唔得？夢想又點可以咁容易放棄嘅咧？感受到全場觀眾為我拍手掌嘅支持，
呢一份力量就係令到我 keep 住去揾我嘅理想、夢想嘅一個 power。好正啊！可唔可以多啲啊？哇！無論你哋有冇夢想都好，我好希望用大家嘅力量一齊拎啲力量出嚟，俾啲力量我哋身邊嘅人，俾啲力量全場嘅所有人，仲有另外一樣嘢出嚟。有冇啊？你哋？呢一個好重要啊！呢一個咧係發放我哋一個 free your dream power 嘅一個工具嚟㗎。我哋一齊拎起佢，打開佢，等佢着住好靚嘅燈得唔得？OK， 唔識開嗰啲你篤穿佢得啦。好，跟住我哋一齊講一句咒語，呢句咒語就係投入夢想，一齊講好唔好啊？1、2、3，好亂啊！嚟多次，舉高佢，一齊講投入夢想。跟住下一句咩啊？